完全唔明點解咁多人嚟澳門食葡國餐，究竟葡國菜係咪真係咁好食？咁除咗葡國菜以外，仲有咩葡語國家嘢係值得我哋了解嘅呢？今次由視覺、聽覺、味覺一次過帶你體驗葡語國家特色。搞它！哇！呢度點解去咁多人嘅？哇！呢個咪傳說中嘅澳門啤酒，等我即刻去兌翻2支先。果然有澳門嘅味道啊！呢個果香味重啲，呢個麥芽味重啲。哇！我終於飲到澳門嘅咖啡。在澳門烘焙，然後包裝等等，就屬於真正的澳門製造。哇！呢個咪澳門傳說中嘅芳香世家，聽講佢哋嘅香薰精油好出名喎。等我試下先。果然澳門嘢係唔同啲嘅，超香。介紹支好嘢俾你，邊度攰捽佢2下，邊度不爽捽佢2下，好舒服。哇！你睇下。今晚仲有我哋中國廣播藝術團精心準備嘅表演，同時仲有嚟自9個不同嘅葡語國家嘅表演，現場氣氛真係好正。10月18號到22號，仲係喺漁人碼頭嘅怡景餐廳品嚐到我哋葡語國家嘅大廚特製嘅 special menu。19號到21號喺漁人碼頭戶外同科技大學都會有國際大廚嘅廚藝展示同埋廚藝工作坊，唔好錯過啦你哋。17號到20號就喺澳門漁人碼頭會有好多場集合咗10個國家4大洲嘅活動，想好好體驗葡語國家有咩好玩好食，記得晏晝2點鐘到夜晚10點鐘過嚟啦。